好有型啊！如果我都想好似佢哋咁型，唔知要準備啲咩呢？咁其實我哋玩高蹺嗰時咧，只需要一副高蹺啦，同埋一對護腿，同埋一對護膝就得㗎啦。唔好以為準備咁少嘢就好簡單啊！唔講你唔知，其實呢，高蹺係需要1對1教學嘅。而家澳大只有3個人玩高蹺嘅咋。我係由高一開始玩呢個活動嘅，咁嗰時咧其實就係高中戲劇社嘅老師啦，有玩開呢個運動，咁我哋貪得意咪試下咯。咁你覺得呢個運動最大嘅特點係乜嘢？刺激咯，同埋可以挑戰自己咯。佢哋唔止喺澳門唔同嘅藝術活動入邊表演，之前更加衝出澳門去咗深圳演出添。下次澳門嘅拉丁巡遊，大家就留意下見唔見到佢哋高大嘅身影啦。我哋高人一等。校園記者劉麗芳、謝成勝、盛慧儀、黃敏貴報道。